大家好，呢度呢就係青雲站，輕鐵嘅青雲站。落車就呢度有個青山寺牌，我哋跟住呢個牌前面直行呢，右手邊轉呢，就上青山啦。我哋喺前面直行。前面呢，有個輕鐵站呢，係叫做青山村嘅。其實青山村同呢個青雲站呢，中間呢就係上呢個青山寺嘅。咁啊，邊個站都冇乜問題嘅，係行前定行後啫。青山呢一帶呢，見到呢好多嗰啲寺廟嘅，其實同呢個大嶼山呢個法門古道差唔多，都係好多出家人啊，喺呢度啊修行住嘅地方啊咁樣。行到個路口啦，呢度就青山寺。我哋喺呢邊上，小心呢條係馬路嚟嘅，會有車經過嘅。中途呢度有個亭嘅，上呢條大斜路一小段。如果大家唔需要唞呢，就喺呢度繼續直行。香海微沙就係呢個牌匾其中之一小段啫，未到嘅。嗱，呢度有條叫做山景徑，頭先我哋都可以喺嗰度行上嚟嘅，但係呢，今次行條簡單啲、容易啲嘅、安全啲嘅路上去嘅。我哋到咗呢個青山禪寺啦，青雲觀。大家聽下幾響亮嘅電聲啊！我哋繼續沿住馬路直上，上到馬路盡頭，呢邊就係青山寺車路入口，呢邊就係上青山嘅山景啦。呢度有個休息亭啊，山頂。呢度前面開唔到嘅，我哋行左右手邊呢邊。咁下邊上嚟咧，呢邊有個亭嘅，咁稍作休息之後咧，繼續上啦。因為呢個山景咧，好大部分都係啲梯級嚟嘅。上到呢個分叉位咧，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孤真石嘅。咁我去到嗰度咧，就係懸崖，要行翻轉頭。而呢度繼續上咧，就青山啦，左手邊直上。哇！上到嚟呢個有個景啊，呢就370米高嘅，睇到對面係九徑山。上面都係樓梯嚟嘅。嗱，呢段路咧，最後尾200咧，嗰啲石級咧就比較大大細細，同埋有啲甩甩咳咳嘅，所以呢段路小心啲啦，要行咗。
開始上到山頂嘅樹林啦，沿途就都係呢啲咁嘅景啊！真係有個亭叫寒靈片石啊！青山發射塔，哇！大家可以喺呢度唞唞。再上個發射塔，同埋呢度兩條路咧係落山嘅。呢個亭休息完之後，我哋又上去發射塔先望一望。哇！上到嚟少少，你睇下呢個景幾靚。哇！呢度好涼爽。大家諗下喺度咁陡峭嘅地方，睇到呢啲咁嘅建築物，真係佩服。我睇呢個景啊！我哋行啦，我冇乜所謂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啦，我哋落返去啦。呢度要小心啲落啊！你睇。好，落去啦。我見到呢一條路，行出去睇下咩景先呢度。哦，落呢度都可以落去嘅，不過我哋今日就唔喺呢邊落啦。哇！落到呢個位置，睇下呢個青山福地幾壯觀。哇！呢個位置睇神韻可有啞鈴舉啊，幾犀利！高低槓又有。呢個上面有一嚿石，我哋行過嚟呢邊。呢條路咧，我估應該係上頭先嗰嚿石嘅。石嘅後邊呢條空地，而嚿石就喺呢邊捐過去嘅，應該就上到嚟睇下，可唔可以捐得過去啊？
度直情可以，哇！離開呢個天然石床啊，都唔係天然嘅啦，人工鋪得好靚嘅石床，出返去啦。呢度係一個發射塔，得兩邊路先。呢邊行過去嘅，呢邊。都係行過去嘅。呢度比較闊啲啦，嗰邊就窄啲。但呢度出邊都幾陡峭啊，小心啲。我哋過對面個標嗰邊。呢支標咧就冇名嘅，地圖上都咁咧，就我哋睇完標之後咧就落返去啦。但呢支標睇高度都算幾高啊，大概537米高嘅。好啦，落返去啦。好啦，無名標高處落返嚟之後，我哋沿路行返出去嗰個亭嗰度走啦。由於個天色好似想落雨咁樣，咁啊，我哋選擇沿路落返去，就唔落呢邊啦，因為呢邊咧一落雨咧比較麻煩啲。出返嚟個分岔路個亭嗰度，我哋沿路落返去啦。再見青山，不過天色就好似想落雨咁樣。落返嚟啦！我哋見到青山寺啦，已經，不如入去望一望咧。反正落返嚟，
呢個青雲觀。呢個大雄寶殿，不過我哋唔好入去騷擾。我呢度落翻去算啦。呢度落翻去就見到月老啦。土地呢度就係、風調雨順啦。嗱，呢度有個開放時間啦，大家睇住開放時間嚟啦。好啦，而家離開青山禪寺啦，條片去到呢度應完㗎啦，多謝大家。係，我哋已經離開青山之後，落返呢個回頭是岸個拍片啦。